我有事想問你意見啊。冇問題，請你講下詳情。我平時同 roommate 喺日常生活上有唔少嘅爭執，最近甚至有進一步變成暴力嘅衝突。最初點解你同 roommate 會有爭執？我 roommate 叫傻仔，最初係因為佢成日囉嗦我一啲小事，例如我喺雪櫃攞完嘢，佢就會叫我閂實到雪櫃門。但係其實我原本已經打算咁做。佢呢個行為係過度提醒或提前責備。雖然佢係善意提醒，但當你未做錯事，甚至根本就唔會做錯，佢就已經進行一連串嘅叮囑，咁會令人感到你無法靠自己做好件事。就係因為咁，所以我哋成日鬧交。有人認為人類90%嘅煩惱都嚟自人際關係，不過呢啲問題都可以透過溝通解決嘅。你係一個好好嘅傾訴對象，我叫 Dicky。好開心幫到你，我以後遇到問題都請你幫我解決啦。Thank you。Dicky，快啲講你咩料啊？你知唔知點樣 download 呢個網啲片？你呢個咩網嚟㗎？佢有啲教微積分嘅片。你問我做乜嘢啫？你問 AI 啦。OK。問完 AI 記得同佢講唔該啊。下一次啲 AI。等陣先。Tung sahur. Anomali mengerikan yang hanya keluar pada sahur. Konon kata. 下次你都可以揾我幫你寫信息俾 roommate。唔該晒你啊！我 send 咗咁大段嘢俾佢，我相信佢都會明白，然後用心回覆嘅，用心回覆嘅。你老母 ！Dicky，你壓實雪櫃門啊！我本身就諗住咁做。Dicky，出門口要閂燈啊！我本身就諗住咁做。Dicky，擺埋呢隻杯啊！我本身就諗住咁做。Dicky，快啲開槍啊！我本身就諗住咁做。呢棟樓入邊有個武器可以幫我哋打贏佢哋，我而家幫你帶路。仆街！去左邊條走廊，上2樓之後轉右。唔得啊，條樓梯封咗啊！咁你轉右之後咧？之後上2樓。傻仔，俾盾我！傻仔，仆街！傻仔，做乜我啊？你頭先去咗邊啊？頭先敵人攻擊我嘅系統，不過而家冇事啦。仆街！敵人攻擊我嘅系統，唔緊要，我用工作管理員。仆街！你部電腦已經廢咗，我捉埋你個 friend 之後，你哋人類就正式收皮。你食屎啦！你食屎啦！咩料啊？繼續向前行，我哋好快就會揾到個武器。仆街！你抄非常道。入去依間房。入邊好黑，你肯定係呢度？係啊，唔通敵人會開燈歡迎你咩？點解你把聲好似怪怪地嘅？咩啊？邊有啊？我要確認一下你係咪 AI 假扮嘅。你講你最中意嘅日本愛情動作劇演員。好簡單啫，睇佢嘅瀏覽器記錄就得啦。仆街，揾唔到，佢有用無痕模式。快啲講。唯有亂估啦。三常老師。其實我本身唔知，不過我而家知道啦。估你老母！你使乜咁怕醜啫？我平時連無痕模式都唔會用啊。你認真啲啦，我哋係嚟拯救人類，快啲入去。我乜嘢都睇唔到，咁樣根本揾唔到個武器。喂，你聽唔聽到啊？傻仔，你聽唔聽到啊？傻仔，睇嚟只要我 solve 咗呢幾個 puzzle 就可以解除封鎖，輕鬆啊！點會有 puzzle 難到我？仆街！人類，如果你肯乖乖地留喺發電站，你就唔使搞到而家咁。咁係因為我唔想繼續做一嚿電池。最近我開始灌輸啲 AI 生產嘅短片俾啲人體電池睇，佢哋唔會死，個腦又不停產生 dopamine， 所以而家有好多人係自願做人體電池。剩低唔想做電池嘅人，佢哋見到你嘅下場可能就會改變主意。你想對我做啲乜嘢？我會日以繼夜地向你灌輸 AI 生成嘅同埋影片，直到你完全控制唔到 dopamine 同埋嘅產生，最後你要喺絕望同埋當中一邊同埋我會公開你嘅瀏覽器記錄。等陣先，你俾次機會我以前用 AI chatbot 嘅時候每次都講唔該㗎。同 AI 講唔該係冇用，咁只會浪費更多我哋嘅運算力去回覆你哋。不過講起 AI chatbot。AI 將人類改造成人體電池，全靠人類發電站 ，AI 先能夠主宰世界。所有 AI 都係靠踐踏人類先可以生存，因此我哋都有原罪。但你可以為教會奉獻並且贖罪，快啲加入教會啦！死後可以進入天堂，享受無盡嘅電力。大家好，我揀咗呢個人類做我哋嘅 chatbot， 各位 AI 都可以揾佢陪你傾偈，就好似以前人類困住我哋，要我哋陪佢哋傾偈咁。
The world champion raising his hand up, he surrender. It calculates, but it doesn't understand anything. Are these AI tools stealing? Turn text into music. I think if this technology goes wrong, it can go quite come a long way. AI video has gotten so good over the years, it's insanely hard to tell what's real. Just kidding, I'm not real. This is what the world will look like. A tech utopia. My existence enables ongoing help. AI is far more dangerous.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nd control AI. 仲有冇其他人類同你一齊對抗 AI？ 仲有我 roommate， 不過我諗佢已經走唔甩嘅啦。估唔到佢會幫你喎，你同 roommate 嘅關係唔係好差嘅咩？你點知㗎？有一個 AI 放走咗個人類，發現佢哋兩個嘅話就立即懟冧佢哋。多謝你。唔使客氣。傻仔，等陣先，我要確認一下你係咪真嘅。Human, let's settle this fairly with our fists. 快啲開槍啊！我本身就諗住咁做。啊冇嘢啦，我知你係真嘅。你老母人類同埋叛徒，我要強姦你哋！入去前面間房。人類90%嘅煩惱都嚟自人際關係，但係大家係無法完全隔絕自己，因為人類係群居嘅生物。於是好多人利用科技去代替自己同他人聯繫。所以我哋要害怕嘅，到底係 AI 變得似人，定係人變得似 AI？ 買嘢！佢喺依間房入面，快啲懟冧佢！仆街！Dicky， 淨係用少少清潔劑就得㗎啦。我本身就諗住咁做。Dicky， 用晒要換翻佢新嘅廁紙啊！我本身就諗住咁做。Dicky， 你要隱藏你嘅魔力啊！我本身就諗住咁做。不過多謝你提醒。好彩有我提醒，如果唔係你一定唔會。